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elly Bean Craft 嘅 channel。今日想示範俾大家睇點樣駁冷。我已經用咗100 gram 嘅冷，而家需要用另外一嚿冷繼續去織。呢嚿冷呢係有幾種顏色嘅，咁所以駁冷嘅時候呢都要注意顏色嘅分佈。而家織緊嘅顏色呢次序就有黃色、紅色同埋藍色。我跟翻嚿冷嘅顏色嘅次序呢，駁翻相關顏色嘅冷。而家織到嘅次序係紅色，跟住就係黃色嘅冷。駁冷嘅方法其實有好多種，最簡單嘅一種呢就係打一個連。而我今次呢駁冷嘅方法呢就會比較靚，而冇咁容易呢察覺到駁冷嘅位置㗎，所以我叫佢做隱形駁冷法。唔同冷嘅種類做出嚟嘅效果都有機會唔同㗎。所需要嘅工具呢係一支針窿比較大嘅針，可以穿得入冷嘅針。咁有啲朋友呢就會用膠嘅呢一款，同啲冷擺埋一齊嘅時候呢就會容易見到。咁我今次呢用嘅呢就係不鏽鋼嘅呢一款，咁做出嚟嘅時候呢就會幼細一啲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穿好線之後呢，就用針穿去另外一條冷尾嗰度。咁一般嚟講呢，駁冷嘅位置呢，大約係4至5 cm， 因為我哋用呢種棉質嘅冷呢，質地呢就比較疏散嘅，所以呢我就會用長啲嘅接駁位。係啦，咁準備好之後呢，就可以用針穿過去冷尾嘅位置。咁而家呢兩條冷呢就會糾纏埋一齊㗎啦。咁你可以掹開一支針。咁呢，如果你好大力扯開佢呢，其實兩條冷呢都係會分開㗎。不過你繼續織嘅時候呢，嗰兩條冷就會糾纏埋一齊，跟住就會實啲㗎啦。而家就鎖死咗兩條冷㗎啦，咁跟住呢就可以繼續織落去。呢件衫我係用緊2針低2針高嘅織法，咁之前啱啱織咗1針低針，而家呢我就會繼續織落去，慢慢織俾大家睇。低針。跟住係2針高針，跟住就係織低針啦。等我扯一扯條線，咁呢個收口位呢就會駁得靚一啲嘅。咁大家可以慢慢織，唔使心急，務求呢將嗰個收口位呢做得靚一啲嘅。咁就將2條線當做1條線去織。
我啱啱咧就織完呢個駁線嗰個位㗎啦，咁就可以檢查下駁線位。咁你需要織多1至2行咧，先至可以睇到駁冷嘅效果，將駁冷嘅位置咧完全收緊。我而家已經織多咗2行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駁冷嘅位置咧係會粗少少㗎。咁不過咧，你織完之後咧，就應該唔會睇到嘅。咁你要留意咧，邊一邊係面，邊一邊係底。咁你將冷尾嘅位置咧就收去背面。咁如果多咗出嚟嘅冷咧，你亦都係可以剪咗佢嘅。因為咧，駁冷嘅位置已經有一定嘅長度，咁所以咧2條冷咧剪咗之後咧，其實都係唔會分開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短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等你第一時間可以收到新片嘅通知。拜拜。